shine bright, we're dancing to the rhythm all through the night. Electronic beats fill the air, we're all caught up in the electric affair. Hip-hop flows through the city streets with rhymes that make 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。咁 Nicole 咧上一期同大家介紹咗金海樂嘅呢個15樓嘅單位啦。咁今期嘅話咧，我哋會介紹金海樂嘅19樓嘅呢個單位。呢一個咧係法式嘅一個裝修，都非常之靚嘅，現代法式又加少少復古。總言之咧，搭得就好靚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咧亦都係100平方左右，3房2衛。目前業主開價咧亦都係85萬。價錢嘅話咧，仲可以有得傾嘅。咁呢個裝修風格，唔知你中唔中意啦？跟住Nicole嘅鏡頭去睇下。咁呢個單位咧係位於19樓，總層高咧就20樓，所以呢個係鳳凰樓層嚟嘅。咁啊，呢個2梯4戶嘅佈局咧，咁我哋今日介紹嘅呢個單位咧就係位於04戶型嘅。入到嚟咧可以睇到呢度都係做咗一排嘅鞋櫃。咁呢一個嘅話咧係有少少法式嘅一個風格嘅，咁啊收納空間咧都係足夠嘅。再過嚟咧就係一個4人嘅餐台，呢度可以睇到做咗一個吊燈啦，同埋咧呢啲牆咧亦都係做咗一啲收邊，即係呢啲邊嘅，好靚嘅。咁再過到嚟就可以睇到呢個係3.3米嘅一個開間，咁啊搭配咗呢個梳化、茶几、地氈、電視櫃，同埋有埋一盞吊燈嘅。咁啊，總體嘅風格嘅話咧，都係比較新淨嘅。咁出到嚟咧就係呢個露台，露台係朝北向嘅，大概係50-60尺度。咁景觀就麻麻地，所以都係嗰句，如果你對景觀要求唔高嘅話咧，呢個單位咧係可以考慮嘅。咁如果對景觀要求高咧，等Nicole下一期再拍啲景觀靚嘅單位俾你參考下。咁啊，呢個總體嘅空間咧，大概係250尺度。廚房嘅話咧，大概係10尺度，即係一個U字形嘅一個廚房，係啦，咁佢嘅呢一個空間嘅話咧，亦都係足夠嘅，啲櫥櫃嘅收納咧，亦都係 OK 嘅，有埋爐灶啦，有埋呢一個洗手大嘅星盤，同埋有埋呢一個抽油煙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去睇下啲房間嘅分佈。咁房間咧可以睇下呢一間房咧係裝咗個吊燈啦，然之後咧有埋窗簾嘅，有埋呢個飄台喺度。咁地磚係用咗呢啲60乘以米2嘅呢啲大磚嘅。再過嚟咧係洗手間嘅位置，呢個洗手間咧亦都係裝咗呢啲法式磚嘅一啲紋啦。咁佢係屬於呢個應該係有少少奶油風嘅。衛浴嘅話咧係用咗呢個黑色嘅呢一啲衛浴配件，簡單嘅馬桶，呢度有個鏡櫃，係啦，麻雀雖小咧係5臟俱全嘅。再過到嚟咧就係呢一間採光非常之好嘅房。呢度咧係望出去咧係冇遮擋咧，咁望出去嘅話咧係啲田園景啊，同埋呢啲山景嘅。你可以睇到朝早而家係9點鐘未到嘅，太陽咧就直接入屋嘅。呢度擺咗張米5床，呢邊咧係可以做衣櫃啦。整間房咧可以作為一間客房去使用嘅。最後我哋睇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就係比較細啲，係啦，一個人淋浴嘅空間，然之後咧同客衛嘅呢個配置咧係差唔多嘅，都係裝咗個智能馬桶啦，有個好細嘅鏡櫃，呢個到時嘅私開應該係鏡櫃噶嗬。我哋可以睇下睡眠區域噶啦，你可以睇到呢度咧係中間做咗2個拉筒嘅。然之後咧上面掛衣區啦，成個衣櫃嘅空間使用咧亦都係夠嘅。呢度咧係做咗個1.5米嘅呢個床，有埋被鋪噶啦。所以呢一間屋咧亦都可以話係拎包入住嘅一個單位嚟嘅。景觀麻麻地，性價比咧都算高嘅，100平方，而家咧係嗌緊85萬。如果你話按揭嘅話咧，首期大概係10零萬到。如果你中意呢啲咁小巧嘅3人2衛嘅即係3房2衛嘅單位，可以聯繫Nicole帶你過嚟現場睇下。我哋個呢個頻道咧，除咗有大平層啦，我哋亦都有呢啲細單位嘅，所以關注Nicole咧，你可以即係睇到更加唔同元素嘅一啲單位啦。係啦，呢個小區再講下啦。可能有啲人係第一次睇我呢條片嘅。金海樂嘅話咧，係位於中山嘅呢個三鄉比較核心嘅一個位置。呢度距離中山嘅新嘅三甲醫院咧，大概係講緊3-5分鐘到。去到呢個中山溫泉、中山嘅呢個高爾夫球場，或者係呢一個順昌大潤發
呢啲購物商場嘅話咧，都係3-5分鐘嘅，所以呢個係比較好住嘅一個住宅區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呢度樓下咧配套係比較齊全嘅，美容美髮、按摩、飲食，基本上係一應俱全噶啦。所以如果你想方便嘅，又唔想銀碼咁高嘅話咧，呢個單位咧係可以作為一個考慮之一嘅。咁關注Nicole，咁Nicole帶你睇更加多靚盤，我哋下期咧再同大家介紹靚單位。好啦，拜拜。